all by myself. No one can walk with I'm happy on the shelf. And it's behaving, saving my love for you. I don't deserve the one I love. I'm through with flirting, it's you that I'm thinking of. 唔該三天嘅弟兄。咁頭先大家睇唔睇到 alpha 嗰個 ALPHA 嘅意思啊？咁咧可能如果係好快嘅時候咧，我都希望可以喺大堂咧都有兩個大嘅報告版，你哋可以多啲時間喺度了解下嘅。咁其實啟發課程今次個訓練班目的咧，唔係話一定要大家睇咗即刻去參加嗰個班嘅，其實係只要係俾大家有一個親身經歷一次星期五晚第一晚個晚餐嘅經驗，同埋咧可以更加了解透過嗰個參加嗰個啟發課程嗰個訓練嘅時候睇到嗰個理念同埋嗰個運作嘅情況。咁所以咧教會咧係誠意邀請大家真係翻去再三咁禱告，可唔可以喺嚟緊2月15號晚星期五晚嚟嘅？就係6點到9點，咁係2月16號星期六嚟嘅，就朝頭早9點半到3點。咁咧大概用咗大家都係6個鐘頭時間，親身體驗下，咦究竟啟發係咪真係可以透過一啲同啲新朋友食下嘢、傾下偈，建立一個友誼為基礎嘅關係，然後喺當中靠神嘅聖靈同埋恩典去將福音帶到俾我哋一班新嘅朋友。咁頭先你見到我頭先好多紅點指住一啲嘅時候咧，其中有好多嘅崗位咧，其實真係好需要弟兄姊妹咧。我知道好多弟兄姊妹咧係好多係臥虎藏龍嘅，好多嘅唔同嘅恩賜才幹係可以喺當中係發揮出嚟嘅。譬如可以有啲叫美術嘅設計啦，或者我知道有啲弟兄姊妹佢整啲蛋糕啊，或者啲甜品係好靚嘅，所以你哋可以喺屋企幫手整咗之後咧，就可以送翻嚟教會得啦。咁你就唔需要話喺教會逗留3個鐘頭啊，咁多時間，其實係好多各方面幕後嘅工作係需要大家喺當中禱告同埋紀念嘅。多謝大家，願神賜福大家今年一年2008年一個榮神益人嘅多結屬靈和福音果子嘅一年。多謝大家。